每日開 IG 都有人叫我用新嘅 AI，聽日又話要整新嘅 video，我真係覺得好煩，因為 AI 發展得太快，每一日都有新嘅嘢叫你去學，你幾時先追得完呢？話俾你知，你係唔會追得完嘅。所以咧，與其去日日喺度更新自己 AI 嘅功能啦，不如咧更新自己個腦。點解呢？因為 AI 呢個工具咧，佢係永遠都喺度發展中噶啦。但係如果操盤手即係你揸車嗰人咧唔識揸咧，俾幾靚嘅車你都冇用。去翻最基本步啦，其實首先咧你要知道你獲得呢啲工具係有咩用嘅先。俾咗架法拉利你啊，你唔識揸車，你都係揸唔到架法拉利，你都擁有唔到佢噶啦。咁所以啦，呢一啲嘅工具啦，更新咧，佢係一部法拉利跑車，佢可以咧加速你嘅生成，加速你成長，幫到你慳好多時間。但係如果你個腦係冇一個邏輯啦、系統，唔知自己做緊啲咩，冇定位，亦都唔識得做銷售啊或者 branding 嘅話咧，俾幾多 banana 你都冇用啊。因為大家咧唔好覺得我每日都要學新 AI 啊，可以追趕呢個潮流先。停一停，真係諗下自己企喺咩位，我有咩獨特性。我係邊個？我想做啲乜嘢？我想靠啲咩打造品牌？你先至開始衝出去用所有你想用嘅 AI， 否則咧你 stick to 就咁 ChatGPT 就夠用啦，真係。咁如果你都想透過 Instagram 打造個人品牌嘅話，留言品牌，我即刻寫本書俾你，希望咧即係打好自己嘅路先，再打好自己工具，咁你就無敵啦。